由細到大，我都有一份好想做嘅職業，而我希望呢一份可以成為我哋終身嘅職業。始至要做一個演員嘅，點解我要做一個演員啊？因為我天生出嚟就有演戲嘅細胞啊！羅拔迪尼路，羅拔迪尼路係以方法演技見稱，你聽下成個名都零舍到啦嚇，唔係演技嘅方法，係方法演技。而佢最特別嘅咧，羅拔迪尼路嘅方法演技有一點好強調嘅，就係無論佢做乜嘢角色，佢都盡量爭取嗰個角色嘅真實體驗嘅。所以佢做的士司機咧，佢之前喺紐約真係揸咗幾個月的士。佢同呢個梅麗史翠寶啊做一套咩《信是有緣》講婚外情，佢真係有婚外情。用百利布，用百利啤，用百利茄喱啡。我哋茄喱啡咧分3個階級，就6個組別。3個階級咧分別就係可以講嘢同唔可以講嘢啊。可以面對鏡頭同唔可以面對鏡頭咧，係有啲係嘅。你一叫佢面對鏡頭，佢就我叫你笑啊，冇辦法。有啲咧就係最後嗰個階級就係可以喐同唔可以喐。扣除咗茄喱啡公司嘅佣金，扣除咗我哋食飯錢，扣除咗我哋搭車來回嘅費用，嗰晚總共係賺咗10蚊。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揾翻嚟，呢10蚊代表咗光明同埋盼望啊！各位，好多人一生人做好多嘢，係咪揾好多錢？但係好多人係做一啲佢唔中意做嘅嘢揾翻嚟嘅啲錢。嗰啲錢但係我好開心，因為我有得做戲。